Hello， 一睇後邊彩虹站啦，牛池灣村搞搞震 Part 2，sorry 唔係，已經拍晒㗎啦。你睇咗未？未睇轉頭睇，睇多次。好彩我提早拍咋，因為牛池灣村咧就已經慢慢拆緊咧。如果我再唔拍就冇嘢拍啦，係咪先？咁今日我再嚟彩虹站做乜嘢咧？咁啊話説咧，2024年咧嗰時都仲未有西瓜頭總理嘅，咁啊我就已經咧喺呢度咧發現到一間酒樓，幾抵食，街坊價。咁我久不久都會嚟幫襯嘅。我仲帶咗啲手足嚟喎，麥兆俊啊、白糖啊、偉哥啊、上海佬都同我嚟過。咁啊，喂，既然係咁樣，當然係按呢使我個新節目嗰度啦，係咪咁講啊？不過咁，我一路都唔拍嘅話，點解咧？有原因嘅，因為而家睇緊嘅時間咧，你哋應該係差唔多年尾嘅時間啦。咁抵食嘅嘢，當然介紹俾大家啦，係嘛？記住，彩虹站 A 出口，因為咧我介紹俾啲朋友去嗰時，好多人都摸錯咗路口啊。A 出口，而家 Go！嗱，呢間嘢咧就叫做富港酒家 ，OK， 咁啊，但係咧我俾咗個都幾唔好聽嘅名佢嘅，都最初。如果係我嘅即係有翻咁上唔係好耐嘅年資嘅觀眾或者 fans 嘅話，都知道我幫佢改個名叫做窿閪酒樓 ，OK。嗱咁點解我講咁嘅名咧？係因為呢度係冇茶位冇加一，即係最初我 day one 嚟咧，我慢摸咧嚟咧，佢咧就已經咧係。即係顛覆咗我點講？免茶免加一，即係你見到幾多錢就係幾多錢 ，OK？ 好啦，咁啊仲要跟住我話喂佢話唔係咁黐線，跟住啲零售嘅，即係我個單價又咁平，嗱因為你唔收茶位啫，你去 mark up 佢啊嘛，但係又唔係喎，我冇啊，點解咧？嗱，即係我今日濕疹，所以咧就唔買得。我亦都阿偉亦都話一個人驚飄啊，佢唔係杜可風，新力。22個8，我話講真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星期日攞貨都未必得啊！呢個價錢 OK 嚇，咁啊我唔知點解佢可以咁平啦，咁啊仲有啲咩青島28個幾啊，藍妹30蚊啊咁啲，我話俾你望下啦，嗱藍妹30蚊 ，OK， 青島28個幾，你哋知劇圖望啦 OK， 咁所以嗱咁你皮膚唔好就忍下口，唔好飲酒住，講咗就算數啦。咁啊，嗌咗個炸子雞，其實佢呢個叫燒雞啊。咁咧點解咧？通常咧，我嚟親窿西酒樓啦，唔好下咁核突啦，佢叫窿西啦，唔好話窿西酒樓嘅話咧，咁咧窿西 Jackson，OK， 我係 Jackson Family 嘅忠實會員 ，OK， 咁咧就我呢個咧係我最初第一次發現嘅，就到依家98蚊咧，佢咧就任民揀一款嘢嘅，2位起啦。咁但係問題嚟咯喎，嗱數學題。咁啊，通常我嚟親咧，我就嗌嗱我啦、首領啦，咁啊甚至阿白糖啦、麥兆俊咧嚟親咧就最中意就係燒雞啊，啖肉啊條友中意。咁譬如阿上海佬啊，或者阿偉哥啊，咁佢哋就中意就蒸條魚嘅 ，OK。咁啊，咁跟住咧就雖然話2位起就嗌一飯啫，咁但係有個數學題咧係好即係好搞笑，你唔計茶位噶嘛，係咪先？喂，你又話咩4大天王轉頭嚟啊？咁啊，即係連埋我同阿偉有6個，咁可以買2樣咯，係咪咁講啦？好，嗱講完啲嘢就講下嘢食先啦，熱身完。咁啊，98蚊係啲咩質素咧？俾大家睇下先。啊，咁樣 ，OK， 好精神嘅嚇。咁啊，即係好多人都會嗌呢度啲燒雞嚟食啊。喂，佢唔係話乾晒柴晒嗰啲嚟喎，嚇，咁啊算係
幾好，同埋講真，以今日呢隻雞嘅水準咧，都已經唔係最高嘅水準，最高嘅水準咧係會再嫩少少嘅。我覺得佢輕輕拉多咗少，即係叫拉多咗少少油，可以再脆皮少少。嗱，我覺得你見到呢塊肉呢塊皮咧係好脆嘅，咁但係咧個肉咧仲有好彩仲未乾晒，但係可以再潤少少，可以拉即係拉咗冇拉咁，即係冇拉咁長啦，輕輕拉少一陣時間嘅話咧，咁呢個雞咧就更加好喎。OK 啊，通常我係有時候見到啲人咧，點解頭先一開始講啤酒講呢個先咧？我真係見到啲人譬如今日跑馬就喺度嗌個雞，即係嗌支啤酒，一路喺度睇，冇茶位喎，任得佢喺度嚟，咁20零蚊、120蚊咁樣睇，慢慢坐成晚喺度睇馬，係嘛？又或者有啲人咧就嗌個白飯蒸條魚，因為又冇茶位又冇雞啊嘛，佢見到幾多就幾多。喂，你去茶餐廳你蒸條魚嗌個白飯，我諗都要70-80啦，最平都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去酒樓食，咁我慢慢坐成晚，又唔使同人搭台，又唔使俾人掃走，咁你話幾好啊？係嘛？咁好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講多個雞胸先嚇，因為唔係淨係講雞髀嘅 ，OK，今日雞胸先你個雞胸咧，好在就話即係叫未話到過火，如果嘅話就會柴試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仲未話去到柴嘅，仲未去到起渣嘅。但係呢啲一定係冰鮮雞啦，唔使講啦，你唔好同我講新鮮雞900蚊，啱啱先？但係講900蚊成隻喎，唔係900蚊半隻喎。咁所以咧係就係先講隻燒雞咧，即係我慣咗叫炸子雞啦，就送咗好抵食嘅嘢嚟嘅。咁好啦，熱身完畢，俾我食啲嘢先，轉個頭就撞其他嘢食 ，OK？我要平復下心情，因為我知道阿福姑有睇我節目嘅。如果仲有嘅話，你留翻件俾我。我喺你個玩具紙嗰度買嘅，我第一日嚟買1嚿水好抵啊！但係一出就瀨咗嘢。OK， 好，跟住嗱都係阿偉嗌嘅嘢咁啊聖子話28蚊隻，總理我可唔可以嗌聖子啊？可以，你咁乖，跟住好啦，講埋號先，好。呢係68蚊一份4隻，咁佢話係咪一定要嗌埋我？是但啦咁樣，咁好啦，嗱我唔好要你肥來肥去，講咗號先啦，咁就 OK。近我嗰隻就攞嗰隻啦 ，OK 嗱，俾啲汁俾你先68蚊，即係平均10零蚊隻啦 ，OK。咁哎呀有冇同我叫啊？有冇叫喎？衰鬼，爭少少啊嗱。咁咧應該同我起下號啊嗱，咁我起出嚟先啦，撥你啲蒜蓉先，俾大家睇下個原貌係咁樣嘅 ，OK， 批唔晒，有批少少，嗰個大字佢又唔批，唉真係，即係屋村酒樓就係咁樣啦，如果街市檔就好啲啦。即係如果海鮮檔咧，就唔使我做呢啲嘢啊，係咪好啊，好，哎呀爭啲 ，OK， 哎呀 ，OK， 嗱，所以咧，我記得有一次咧，阿首領咧出去食飯咧，佢鬧人鬧得好緊要，就係咩咧？佢好少鬧，就係咧。講食扇貝定係食帶子嗰啲嘢咧，就係冇同佢批啊，搞到咧佢個女咧，哇好嗲氣咁佢鬧咁之後如果佢批咗嘅話咧，我冇咁嗲氣嘅話咧，我加翻啲分俾佢，而家扣少少分先 ，OK， 係啦，
唔好意思啊，我咧冇咬開佢，一啖食落去咧，但係佢即係冇話即係過咗籠啦。如果過咗籠嘅話咧，唔好意思阿偉啊，我用呢隻講啦，就你。如果過咗籠嘅話咧，呢啲咧會實晒嘅個肚，即係會硬咗身，變咗好似蠔豉咁樣嘅。咁依家呢個咧就冇啦，係咪先？咁咧就算咗仲係叫做好彈身嘅 ，OK 好腍口嘅。只不過咧，真係有抵死嘅事，傳咗之後呢隻蚊又係冇批嘅呢個係咪先？有批咪好咯嗱，好啦，呢個我搞咗就我愛啦我咁樣啦，唔好下下咁煩啦。俾你睇個橫切面啦。如果過咗籠嘅話咧，冇咁潤嘅。咁啊，68蚊嚟講咧，除咗食過呢4隻蠔咧，其實因為佢長期都有嘅，因為我平時咧，我話咩？我上個禮拜，因為嗱你見到人跑緊馬 ，OK， 我上個禮拜3，我咁遠唔知道你哋睇唔睇到係幾月幾日嘅馬 OK 啊？7日之前，我同我個契仔個爸爸咁啊兩兄弟喺度食飯，呢套嘢係講緊198蚊咯。咁我唔知點解今日佢會拆開嚟賣咧，就28蚊一隻，就即係有112啦，112啦，呢度68，即係仲平過我上個星期喎。點搞啊？啱唔啱先？好嚟，聖子嗱，咁啊，我掃開啲粉絲先，係啦，咁啊嗱，咁啊28蚊隻，佢又呢個有批喎，佢又唔係話當然唔係話啲好大隻嗰啲啦，但係都叫做 OK 啦，我覺得係都算係有翻咁上下 size 啦，即係唔係話你望得到，佢唔係話好長嗰隻。咁但係如果以28蚊佢俾翻呢隻貨你咧，我就覺得叫抵食喎。嗱，通常咧都係蒜蓉粉絲蒸㗎啦，係咪？因為我今日任得佢嚟，我就平時嗰隻蒜蓉粉絲蠔，如果我知道嘅話咧，可能我就第二樣嘢㗎啦。咁不過咁樣而家嗱，通常咧連埋啲粉絲，連埋啲汁，連埋啲蒜蓉，一次過就爬入口㗎啦。OK。新鮮嘅聖子咧，食落去咧就係脆中帶嫩嘅，因為咧佢好似食象拔蚌或者食貴妃蚌咁樣，你一食落去，佢開頭咧有少少韌啦，你一咬爆咗佢之後咧，佢嗰種脆嗰種，即係裏邊嫩嗰種質地咧，我諗香港人食聖子食得都夠多啦，係嘛？反而我覺得澳洲係冇聖子嘅，所以咧阿上海佬翻嚟啊！阿 Thomas 佢翻嚟咧，即係茶檔852阿 Thomas 咧翻到嚟咧就食聖子喎，因為佢話澳洲會冇啊，所以就呢一樣嘢，我覺得28蚊嚟講就真係好抵啦，係啊，因為我同阿 Thomas 去即係另一個我去開嘅地方啦，都收我可能大少少，可能大多少少嘅，都收我50-60蚊隻啦。咁有時唔好講50-60蚊隻，可能正常。一般酒樓都可能起碼40蚊隻，30零40蚊隻咯。咁呢個我覺得 OK 啦，係嗌到可以嗌到幾隻或者試多幾款嘢。好啦，暖暖地嘅就由熱變為暖，俾我食啲嘢先啦。我轉過頭再嗌個小菜好冇？頭先咧就掛住即係要招呼啲海鮮先啦，咁啊，即係因為凍咗就嘥咗啦嘛，係咪先？因為阿偉又想食，同埋專心講咗嘢食先啦。我喺即係叫換嘢之前咧，即係換碟之前咧，我就同我經理我就散咗佢話喂，因為阿偉話總理有出邊咧有啲地方咧嗰啲扇貝啊、聖子啊、蠔啊，嗰啲咁嘅象拔貴妃蚌啊，就會特登咧唔批晒嘅。就等個客咧就知道咧係原裝，唔係搭棚搭落去嘅咁樣。我話喂，阿偉唔係咁樣嘅，跟住我就同我經理講都唔係咁樣嘅。你想個客知道係原裝，唔係搭棚搭嘅，
你係可以批剩少少楞邊噶嘛，係咪？過下一夾就扯到少少，咁樣就 OK 啦，係咪？咁咪知道係原裝咯，係咪咁講啦？咁所以咧冇批就係冇批 ，OK？即使喺呢度，我叫幾經常嚟，我都係唔會容忍你 ，OK？同埋咧講漏咗嗰度咧有張海報就係咧。自來海鮮有加工嘅，即係咧，譬如咧，你如果你話喂，你喺街市買咗啲海鮮過嚟，或者自己釣魚釣咗過嚟，你攞嚟加工都得嘅，幾廿蚊一斤嘅啫，即係又唔會話收得好貴。最緊要係唔會話額外又加一又90幾樣嘢，總之就譬如一斤佢而家係70蚊一斤，咁咪2斤咪140咯，就咁咁簡單啦。咁啊，呢個係我覺得叫幾街坊叫幾抵啦，因為咧，我頭先問阿偉我話你覺得點啊？佢話都 OK 啊，起碼我嚟到呢度咧就唔使話特別就住嗌，即係幾隨意嗌啊。佢話佢帶佢媽咪嚟咧，就都會嚟試下啦。咁啊好嚟，係試一樣嘢先。避風塘魷魚鬚嗱，你睇哇，點解呢個叫避風塘魷魚鬚？你係咪冚親頭啊？嗱，佢係真係咁叫啊，佢真係咁叫避風塘魷魚鬚啊。咁但係咧，我最初我第一次嗌咧。我爭啲想反台，我話咩？我爭啲想反台，咁但係食落又幾過癮嘅嚇，試下先。嗱，擺咗都有起碼超過5分鐘，個皮仲係脆。佢咧炸完個脆漿之後咧，佢回鑊再兜咧。有咩咧？大衛麻煩影影啦，洋葱、葱倒、炸蒜、豆豉、辣椒，咁跟住再慢慢撒少少淮鹽，佢好惹味喎。嗰陣味咧，同我哋一般食嘅對避風塘認知嘅嘢咧，就唔同，佢多咗啲洋葱同埋豆豉同埋嗰個葱倒嘅味。即係佢嗱，當然啦，譬如避風塘炒蟹。好大扎炸蒜，亦都有豆豉，有辣椒，但係又冇咁多葱到噶嘛，冇咁多洋葱噶嘛。但係咧，佢又真係，我覺得即係嗱，如果咁樣講啦，衰咁樣講，佢之前我呢度改咗個名叫窿喺酒樓啊，呢個叫亂鳩咁味魷魚鬚，但係佢其實佢真係亂嚟，但係亂嚟得嚟，我覺得幾好食，因為咧尤其是呢紮料頭，係啊 ，OK 嘛。有陣時咧，譬如我同阿首領嚟咗食飯咧，我哋夜晚唔會食好多啊嘛。我咧如果嗌呢個嘢嘅話咧，我就淨係食多啲個料頭，食2、3條魷魚鬚，我又過下口癮就算。我話俾你聽，呢碟嘢咧，阿麥兆俊，你見到唔使見到佢食過啦。我哋嗰次我啦，阿喬啦，白糖啦。麥兆俊啦，4個人年幾前，即係我啱啱發現呢度冇幾耐，我哋一齊喺度上一餐飯，4個人上2碟鮮魷，一個呢個，另一個就椒鹽鮮魷，係啊，呢度咧有啲炒嘢咧，佢唔係貴嘅，但係咧佢炒法咧係有少少超出我預計之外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，咁但係咧。自我嗰次食完之後冇擺去台，因為我聞到好香嘛，我食咗少少冇擺去台之後咧，從此變為咧我久不久都會話你做一個。其實咧今日因為太飽啦，我就冇嗌到嗰個就係咧粟米斑腩。你諗唔到呢個咁，我覺得佢呢個粟米斑腩咧係幾有誠意嘅做得。其實佢唔係好貴，1嚿水嘅，但係有一樣嘢，佢做得幾好。幾均真啲嘢，即係呢個價錢，街坊價嚟講係做得幾有誠意。咁好啦，俾我食啲嘢，其實雖然我好飽，但係咧我有單味。我今日一定嗌一個單味。我本來阿偉一坐低話，我想我個上湯海蝦伊麵 ，no， 單味乾燒伊麵，最後再講。單味乾燒伊麵 ，OK， 咁啊，即係咧我原本咧喺西瓜頭總理咧拍
乾燒伊麵嘅地方咧，呢間唔係第一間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即係我結果我嗱唔知即係阿偉排片嘅次序點樣啦。但係咧，我拍嘅話咧，2025年咧，我第一次拍乾燒伊麵咧就拍咗呢一間。咁啊，而呢一間嘅乾燒伊麵咧，我係幾經常嗌喎。嗱，頭先阿偉想嗌嘅上湯海蝦伊麵108蚊，咁即係買個上湯芡，即係連埋啲海蝦，好似大耳膜殼嘅，唔係蝦球嚟嘅 ，OK。咁啊108蚊，乾燒伊麵88蚊，爭20蚊就梗係嗌嗰個啦。但係當我有一次唔係咧，我覺得應該要試下咧，因為點解咧？佢6個伊麵嗰個手感咧，我覺得幾好。咁跟住一嗌咗之後咧，我從此我入嚟呢度咧10次嘅話咧，我有即係基本上可能8次9次我都係嗌乾燒伊麵嘅。咁通常呢個係酒席單尾嚟噶嘛。咁啊嗱，講開酒席單尾咧，呢度咧有啲即係我又叫做咩啊？嗰個叫做燒鵝鮑魚或者是但啦，良品歡聚套餐啦，即係平時閒日都有得嗌。係幾錢？一圍計1688，即係好似以前新錦園咁嗰啲生日快樂套餐咧。咁啊，有半圍嗌嘅，星期六日又貴2嚿咁樣啦。但係咧，佢節日譬如可能咩中秋、做冬、過年嗰啲咧，佢有啲特別啲嘅圍頭之後靚少少啦。搞笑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見過㗎嚇，因為而家拍嗰時咧咁靜啊，跟住閒日啦。佢咧就如果你提前唔知幾多日訂咧，就會平3嚿。跟住咧，你8點半之後咧入座嘅話咧，就咩酒水飲嗰啲嚟嘅，咁所以咧好過癮呢度有啲嘢。咁所以點我話窿西酒樓啫，係咪先？咁即係啲而家其實咧，阿首領知道佢今日想揾我一齊賭馬，咁但係咧佢知我拍緊嘢，佢話：算我唔阻你啦咁樣。好，嚟阿偉，唔好意思啊，講開個麵先。咁啊嗱，先講下外觀先。講真，今日呢個麵咧，個色爭啲淡得滯。嗱，你哋可以揾翻我西瓜頭總理或者我自己私人嘅 Facebook 咧，因為我自己私人 Facebook 我都係公開晒啊嘛。以咁多條去比較嘅話咧，佢今次個色係淡嗰啲嘅。咁同埋咧，我講一個作為一個樓面去點樣要分乾燒伊麵咧，就譬如我嗱咁樣計嗱，譬如咧嗱，你見到有少少汁啊嘛，係嘛？有少少汁。咁咧，其實咧已經因為我掛住講嗰啲嘢，幾分鐘應該索緊啲。通常咧就即係咧係要養下佢，撈少少先嘅，係啊。即係底面嗱，如果譬如我哋，因為咧有陣時喺廚房燜嘢咧，嗱唔好講話佢係做圍頭，即係叫做好多圍一齊撈啦。我就當佢即係有台客阿散嗌嘅阿董生嘅麻煩散嗌嘅咁咧。燜嘢始終有少少汁水嘅，少少汁水在所難免嘅。咁所以咧，燜完之後咧，我哋出到嚟咧，如果我嗰時做樓面，我大佬咁樣教，你一定要從底而向上撈一撈佢，等佢下面唔好嗰啲伊麵砸死晒喺下面咧，就淨係索晒啲汁，嗰啲就又腍又斷，上面咧就乾真真。咁咧嗱，你因為撈勻咗，我揾下阿偉，唔好意思啊嗱。我好有信心啊！我俾個盲點我去睇，應該就好乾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咧，我點解話佢手感好咧？你睇下，嗱個手感係就係咩？我抽咁大煮都唔斷咯，係啊！即係同我講喺海山碗咧，嗰個老闆淨係淥伊麵咧，佢根本上放落去心算都已經知唔使望嘅。咁同埋所以咧。你要知道嗱，呢啲伊麵，如果譬如你嗌個乾燒伊麵，你斷節禾蟲咁樣，如果人哋做生日啊，你啊真係你話廚房個老母啊搭埋出嚟俾人鬧都得啦 ，OK 啊？長壽伊麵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同埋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偉我哋講下啲顏色先，撈咗之後咧，啲色深咗嘅，即係我唔知道你哋。如果你哋睇分辨唔到就 cap 圖睇啦，撈咗之後嘅顏色係深咗少少，但係我都嫌佢淺色得滯同埋咧，我仲想講多少少咧嗰個料頭即係窿西酒樓咧就街坊檔，你唔好太過挑剔佢。依啲就係佢哋嗰種守門啊！即係其實乾燒伊麵咧係用草菇嘅。
就唔係用 ED 嘅，OK？咁樣咁，但係即係就算你用 ED，你都應該要同我批到好，即係要同我裁一裁佢啦。但係88蚊街坊檔，你點同佢裁啫？係咪先？所以你同我咩草菇啊嗰啲，全部嘥氣，全部嘥氣。所以我哋呢度食咧，我哋食佢嗰個即係叫功夫啊！尤其是呢個麵啊，我係講食佢嗰個手感。其實我係幾欣賞咧。嗱呢度嗱，我知道原來東西酒樓咧係有啱啱我先佢哋同我講話，原來仲有2間分店，我唔幫佢開啦，你自己揾啦。咁係咪嗰兩檔係咪都有呢個手感？我又唔知，因為手感係跟人噶嘛。即係海三碗個老闆如果開多2檔分店嘅話，係咪都淥伊麵咁叻咧？就未必係噶嘛。OK， 好啊，嚟整咗先，嗱整咗住伊麵先。雖然老抽嘅色唔夠，所以淺咗色，但味道咧就係啱啱好。即係你唔好同我話有啲即係高級啲嘅，佢咪用水炆嘅，就用湯去炆嘅。你唔好同我講嗰啲啊，或者用包汁去炆嘅，咁嗰啲又唔係88蚊啦。即係我以前啦，我舊節目啦，我帶阿喬出去拍嘢，有陣時冇入鏡啲嘢，我哋食過乾燒伊麵幾嚿想試過啦。所以用88蚊去講嘅話咧，佢呢個之後都係水啦、蠔油啦、鹽啦嗰啲咁嘅嘢去搞啦，落少少糖啦，咁同埋我估嗱，即係咁樣講啦嚇，老抽唔夠啫，但係佢老抽如果調翻少少色落去咧，就會更加好啦。咁起碼個味係啱，手感係重，呢個麵咧食落係煙韌，因為咧你見到個乾燒伊麵咧，呢個西環浮絲咧就呢啲唔係，你見到咧好幼身，好似仲未漲身嘅伊麵咁樣啊。因為咧如果漲咗身嘅伊麵咧，我唔好意思啊，喂，我攞一條俾你喺我呢度。嗱，簡單啲，如果漲咗身嘅，即係嗱呢啲伊麵咧好幼身。如果漲咗身嘅話咧，其實咧佢一定會粗過條公仔麵嘅。但係你見到好扁嘅，好似一條扁嘅意粉咁樣。但係咧嗰個狀態咧就好煙韌，咁為之食伊麵嘅靚，一個伊麵嘅靚嘅質素。因為如果佢索得太勁，即係譬如可能個湯又好，水又炆嘅水又好，特別多嘅話，佢索得太勁嘅話就斷，煮得太耐佢又會斷，或者飛水嗰陣時，你有乾燒意麵，你開頭要飛水啊嘛，再要吹一吹佢啊嘛。如果你飛水嗰下飛得太過耐，又會腍得滯。即係其實呢個意麵咧，因為佢又好受水啊，又掛汁又索湯，好容易就會出現到西環浮絲斷節禾蟲呢個咁嘅狀態。而佢能夠即係起我嚟咁多次，10有8、9都叫過到關嗰個手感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即係如果我去食乾燒意麵嗰日啦嚇，我係會諗起呢間咯。諗起呢間原因，因為功夫紮實又抵食咯，係啊，就咁樣咯。即係唔好，因為有我曾經啊，我同啲朋友食飯，佢哋對乾燒意麵咧就只限於酒席嗰啲 ，come on， 俾多少少錢出去嗌個散叫嘅，同埋點解佢一定要撈？因為咧，我曾經同一個好朋友，佢移咗民啦，我哋喺度食飯，佢又係好中意食乾燒意麵噶，你知我講緊你 OK， 咁樣就佢一嚟到就想叉隻筷子落去，我即刻學住，我好少學咁樣，喂，跟住我話你打個招呼你撈咗先係唔同啲嘅，咁跟住佢都同我講，我有一次我同 Ken 行偈話。咁你記得拍嗰時提人嚟撈一撈，嗱記住撈一撈啦嚇 ，OK。我諗冇人會講一個乾燒伊麵咧係用呢啲角度啊，同樓面分嘢啊，到係煮嗰個技巧啊，同埋一個麵嘅質地係點樣講。即係我講過，我係一定會好詳細咁講一次乾燒伊麵嘅。咁我就將喺東西酒樓呢一度咧，我就講咗一次先。咁啊，好，俾阿位食嘢，轉個頭再賣俾。哇！食得好飽，埋單唔使5嚿水，
5樣嘢唔使5嚿水，400零蚊啦，打包咗3盒酒，咁啊〜依全部都係阿偉嘅話，你留翻我今晚剪片過機嗰陣時咧，就嚟做宵夜。咁啊，佢跟住佢喺個 lift 度咧，佢見到嗰個哇，總理呢個外賣好癲下喎，即係咧，即係一大紮小菜，又有炒粉麵飯咁啊，一隻90幾樣，每款55蚊。佢話：喂，其實佢係瞄住茶餐廳嚟做，冇錯。佢喺平石村開酒樓，佢用東西價，佢就係瞄住附近啲茶餐廳嚟做，即係佢係向下打，因為成個平石村最大嘅酒樓係佢啦，係咪咁講啦？咁啊，即係我曾經介紹過九龍唔係，sorry，牛池灣，即係新子興嗰邊。咁如果你話喂，即係想揾間酒樓坐下嘅話，就係得呢一間嘅啫。咁呢一間又咁街坊價錢，其實真係唔使講嘢啊，啱唔啱先？即係可能佢即係逢年過節啦，大時大節咧就會旺少少。平時就係咁嘅生意啦。OK， 咁啊，但記住。我通常都淨係嚟食晚飯嘅啫，佢有茶市嘅，但係佢啲茶市嘅點心咧就佢唔貴嘅，但係咁樣啦，明就明啦，唔明就揾黎明啦。OK， 咁咧至於點解我個結尾今日咧會揀平石村嘅麥當勞咧？因為頭先阿偉話總理你會唔會介紹下佢啲甜品啊 ？Sorry， 唔好意思，阿偉，佢即係如果頭先啲我講。東西酒樓啲點心咧係咁樣嘅話咧，佢嘅甜品咧就係咁樣 OK， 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食甜品，就不妨就嚟呢度食啦。因為我曾經同我2位上司咧都喺度食過飯，咁啊食完飯之後咧，咩女士嘅話，要食甜品啊，話冇落嚟食雪糕啊，起碼有個甜品站，有啲咩期間限定啊特別款式，起碼有啲咁嘅有啲新意先。因為上面呢隻真係普普通通，非常之普通。咁但係重點，因為係講。即係佢嘅即係小菜啊，或者嗰啲即係嗰價錢啊，佢出品啊，係叫做街坊價嚟講咧，佢唔係只得個平字，平得嚟，仲有多少質素喺度嘅，同埋屬於抵食嘅。因為喺做屋邨生意咧，你唔抵食嘅話咧，你係好快拉閘嘅。OK，咁啊，你諗下連阿偉都話啦，就落到嚟唔使就住啦咁樣咁啊，好啦，如果有機會。嗱，即係你睇嘅時候都係年尾啦，即係或者你可能你平時閒日你點樣都好啦嚇，你嚟到嘅話，你食有啲咩餸，你留個言俾我，或者因為你可以話俾我聽，你有啲咩好介紹噶嘛？你食咗之後，喂，總理呢個得，或者總理呢個唔得，你都可以留言俾我，同埋咧等阿偉咧，其實最主要係阿偉上睇，因為咧我哋咁多嘢咧，我哋嗌唔到咁多。你話俾佢知，因為而家條友係中意咗呢一間嘢 ，OK？ 記得喺 YouTube 搜尋西瓜頭總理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留個言俾阿偉 ，OK？ 仲有 RIP 我依件 T 陣亡咗啦 ，OK？咁啊好啦，有咩嘢就下集再講啦，拜拜。